潛意識心理學。咩叫潛意識呢？平時你又感覺唔到佢個運作嘅，咁而係佢主宰咗咧有90至95%咧我哋人類裏邊所有嘅行為嘅。咁如果做一個大即係電腦嘅比喻咁樣啦，係咪？咁即係你而家睇住個熒幕咁樣啦，係冇啊？咁你當下你見到個熒幕個 mouse 喺度喐緊啊，嗰啲你意識控制到嘅嘢咧，呢個就係咧你個意識區啦。而潛意識就好似我哋個作業系統，如果譬如用Windows 機嘅個 Windows 係咪後邊默默咁做緊嘢啊？你而家個手機係咪有個作業系統默默喺度做緊嘢啊？咁嘅意思啦，處理緊我哋咁多年累積嘅習慣、記憶、信念咁樣嘅。呢個潛意識咧冇一個邏輯要去判斷咧係好啊定唔好嘅，所以咧就一收埋你全部就照單全收咗㗎啦。佢就係負責執行同埋去儲存嘅啫。點解我哋行路嘅時候唔使諗？點解就自動知道啊？我一定係跨出邊隻腳，然後點樣平衡啊？潛意識控制嘅係咪？呢個係一個自動化嘅程式嚟嘅。好多人冇處理過一啲嘅創傷恐懼，呢幾日傾偈成日做好多呢啲咧，就全部就靜收埋咗喺裏邊啦。有時我哋會覺得咧有啲不安咁樣嘅 NLP， 我哋就叫佢做心錨啊，係咪？實際上呢一個係潛意識裏邊咧，被某一個嘅線索觸動出發嚟嘅一啲嘅舊嘅回憶嚟嘅。卡翁榮格佢咁講，佢話咧：如果你嘅潛意識冇去意識化嘅話，潛意識就會成為我哋嘅命運啦。所以點解我哋成日喺課程裏邊同大家講，我哋要俾自己咧要提升我哋嘅意識化，我要知道發生緊乜嘢事情。所以學習認識潛意識咧，就可以控制翻自己嘅命運㗎啦。否則咧，我哋成日按照啲既定嘅程式去做咧，不斷重複緊上一代佢個 pattern 係咁重複緊落去。咁我哋點樣可以了解自己嘅潛意識咧？有2個渠道非常重要嘅。第一個係透過解夢。潛行空間課程咧就係專探討嘅呢一個部分嚟㗎啦。第二個途徑就係透過解畫啦，就係潛意識心理學嘅主題嚟㗎啦。點解透過解畫或者解夢，我哋可以咧睇穿我哋嘅潛意識咧？因為投射心理學啦。投射即係咧，你見到而家張相裏邊咧，係咪有一盞燈？盞燈有一個光源嘅，即係前面有一棵樹嘅形狀，喺埲牆就會投射咗一個影出嚟，呢度叫投射嘅意思啦。假設我擺個手落去，有5隻手指嘅喺個光後邊嘅，咁打埋牆個影有幾多啊？就有5隻手指啦。假設係得2隻手指，就有2隻啦。所以佢投射之所以準確，就係你裏邊如果冇呢一忽嘅話，係唔會外在投射出去嘅。所以睇到你外出畫咗乜嘢、講咗乜嘢、做咗乜嘢，個夢係點樣嘅？呢個就係將你嘅潛意識直接投射咗出去啦。解畫係公認咗咧一套專業嘅心理科技嚟嘅。1950年代咧，美國出現咗一個叫瘋狂嘅爆炸客咁樣炸彈，係咁整炸彈炸人咧。1940年去到1950年咧，總共喺紐約咧發現咗30幾個炸彈嘅。咁啊，警方咧搜殺咗好多唔同嘅檔案咧，都冇乜進展嘅。咁啊，揾咗個心理學家，有一個醫生咧去幫手喎。佢喺個疑犯嘅親筆嘅信件裏邊，去畫咗啲嘢咧，同埋寫咗啲嘢咧。咁啊，將佢嗰個潛意識性格嘅特徵咧，就講咗俾警方聽啦。佢推斷出呢個人咧係有強迫症嘅，好自律嘅。好自大嘅一個人嚟嘅，好大嘅機率咧，佢係受過歐洲嘅教育嘅，長期職場裏邊咧受到女性嘅欺凌嘅，甚至咧有一個叫復仇嘅情緒，即係佢工作方面咧應該有女上司，佢好唔開心，好憎佢咁樣噶啦。呢個人極大部分嘅機率咧係單身嘅，戀母情意結，即係同阿媽個關係好濃烈嘅，咁啊好討厭雜亂，即係好整齊嘅一個人嚟嘅。最後醫生咧就列出晒呢個清單啦，預測嗰個疑犯嘅外貌咧，佢點樣着衫咧，佢個背景啦，喺邊度讀書啦，諸如此類嗰啲咧，咁啊應該個體型係中等啊，可能係喺東歐嗰邊去學習啊，咁啊仔細列晒嗰一紮 list 出嚟之後咧，咁警方咪收集佢咯，係咪？佢最仔細去講，佢話咧，你拉佢嘅時候，佢好大機率係着一件雙排嘅西裝褸嘅。嗱，講到咁仔細嘅喎，咁咧就真係根據個醫生建議，啲警方咪收集晒啦。你收集就好容易查㗎啦。咁啊，終於查到你鎖定咗一個人咯。咁嗰個人咧深夜去拘捕佢嘅時候咧，佢拘捕佢同佢個警方講：你俾我着翻件西裝先。佢着翻件雙排西裝褸出翻嚟，所以好準確嘅，透過筆跡畫跡去解嘅嘢。呢個就係潛意識心理學嘅威力嚟㗎啦。一個人嘅行為、筆跡、語言都係潛意識嘅簽名嚟嘅。透過心理解讀，你可以睇穿背後嘅嗰個嘅潛意識啊嘛。古修全博士喺1992年嘅時候咧，睇唔同嘅當紅明星去解畫，解嗰啲係周潤發啊、劉德華、關之琳啊、張衛健、謝霆鋒啊呢啲咁樣嘅。咁啊，佢啲例子咧，全部都會喺課程裏邊同大家一齊去講解。咁啊，印證翻當年佢92年講喎，今年係26年喎，佢27年先教呢個課程喎。幾十年之後，究竟講嘅語言中唔中咧？你一睇就會知道㗎啦。最出名嘅神預測就係講周星馳，有段 video 嘅，一齊睇一睇。但佢中意做棋王嘅，佢唔會做棋子嘅，所以我會話佢第日會係做老細，佢會退居幕後，星仔呢個人。即係拎錢出嚟拍戲啦，揾啲人做下棋子好過啦，係嘛？佢係一個喜歡操縱人，唔喜歡俾人操縱嘅。嗱，
92年已經講緊㗎啦。咁係咪我哋因為我哋一齊經歷呢啲年代，睇住周星馳嘅戲去大嘅係咪？所以你都知道呢個係一個咧非常有趣嘅一啲嘅課程嚟嘅。你會重新認識自己更多。我想講嘅重新認識係你透過你自己幅畫，你先真正認識到自己。你以為自己知，而畫出嚟啊，係會畫出腸。你發覺原來我係有呢啲嘅潛意識嘅部分，你先知道。透過屋樹人嘅心理學呢，每個人會掌握到解畫嘅技巧，即係你真係可以學得識㗎。你隔離個一定可以學得識㗎。透過4幅畫就知道你人生要揾嘅伴侶係點嘅人嚟㗎啦。究竟呢個會唔會分手，定係真係去一齊到尾呢？睇4幅畫就見到，畫畫畫出腸啊，好恐怖啊！學習投射嘅心理學呢係第一步嚟㗎咋。如果你真係好想調翻轉頭啦，咁我而家知道啦，透過幅畫個投射咪知道我個內在世界啦。原來刻意改載翻外在嘅世界係可以改翻我哋嘅潛意識嘅，呢個就叫逆天改命啦。所以我哋要改你嗰個環境嘅，教你點樣搞翻間屋啦，點樣可以透過轉變個環境嘅心理學呢，係可以調整翻我哋嘅潛意識系統。師傅話屋等於人。所以當時佢成日帶我去睇唔同同學嘅屋嘅，佢入間屋佢未見過你，而佢睇一間屋講到呢個性格講翻晒出嚟，因為你間屋就係顯現翻你所有嘅潛意識啦。屋係可以反映到住緊嗰個人嘅生命狀況，因為間屋本身係唔會亂嘅，如果無啦啦會亂係撞鬼啦。亂嘅係你嘅人，所以你嘅人一入去有個地方就會令到個地方會亂，變成而家個狀況啦。環境心理學咧係學習嘅重點嚟嘅，所以咧如果我哋想打造一個更加好嘅版本嘅自己嘅話咧，潛意識心理學呢個課程咧不容錯過啦。每6年先會開一次嘅呢個課程啊嚇。咁如果有興趣咧，就把握機會去報名就可以啦。